好，咁眨下眼就嚟到呢一個芭提雅嘅碼頭咧。咁今日重頭戲嚟啦，我哋就而家準備出發上呢一個東方公主號去睇藍毛蘇啦。Let's go！ 咁我手上買嗰個咧就係一個早鳥優惠咧，咁佢就可以早1個鐘上船，就可以喺呢個 Super Bowl Pier 2嗰度坐呢個早船嘅。咁咧。佢 Klook 呢個咧已經係做最平，但係其實咧喺亞干達咧 book 會再平過 Klook 添嘅，可以平差唔多60蚊嘅。但係佢 schedule 拉都係 Klook 嘅，係啦。咁咧就可以攞到一張正常應該係6點鐘先開始嘅，咁我早啲就可以早1個鐘上去，咁就會包一張免費嘅 cocktail coupon，走去上去換一杯酒嘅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東方公主號啦。咁早鳥呢一 round 咧5點鐘可以開始上船咧。好幸運嘅係，我暫時呢一彎連同我在內得4個 guest 嘅啫。好，上船啦！哇 ，Bingo 今日中咗頭獎，佢居然安排咗我喺主舞台嘅底行啊！哇，太好啦！靚仔出嚟啦，開始有靚仔出嚟啦！哇，好有人氣嘅，出嚟啦！配住個夕陽呢客，你嘅。哇！後面仲有一個好靚仔喎！我先喺出面好想影嘅，但係佢背晒光啊！仲有一大堆嘅姐姐。今日睇嚟比我想象中少人啊！佢而家6點鐘係咪差唔多6點正式開場都係冇乜人啊 ？Lucky！ 但係今日咁樣嘅話，就會好多人想追住你揾你影相嘅。小心小心 ！Wow, thank you! Oh my god! Thank you so much! Thank you! 哇，姐姐們幾主動啊！一影就影晒全部噶啦！ Come on, come on! Oh, thank you 啊！係，lady，哇，帥呀！帥呀！啊，靚啊！姐姐啱啱出咗一個靚嘅。喺我開心咗半個鐘之後，跟住6點鐘鬆啲，跟住成紮旅行團嗰紮嚟晒。等我諗住冇乜人先，即刻破滅咗。未到跳舞呢一 part 都已經影咗300 part 啦，點搞啊？當然，如果你係金主，你可以好似呢啲咁樣嘅，行晒過去一大紮模特呢啲同你影相嘅。係啊，但係姐姐們都有人影嘅。頭先我見到佢好多啲男士走上去圍埋影相，一個人100匹㗎啦，成為。